好啦，今日咧就會教你哋咧就去做一個嘅有蓋嘅盒仔，好似咁嘅。好啦，我就咧會用到呢一種嘅紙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呢個盒咧，我哋就需要2張嘅紙嘅。同埋咧，可能少少啦，咁係呢啲對我嚟講都係好容易嘅。好啦，我哋就先接個蓋。先蓋咧，我哋用到一張黃色嘅花紙啦。首先，我哋咧就將佢對折。之後咧就再打翻開，再對折。好啦，今日接好多個線啦，之後再打翻開，然後咧就將4隻角咧就接喺中間咁。好啦，大紙咧就咁嘅。之後我哋就咁樣對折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接個接痕啦。呢度咧就接個脷，不過就唔好全部接晒喎，因為個盒咧就需要接大少少。兩面都係咁接。之後個接痕應該係咁嘅，一條罅位喺度。我哋再接咧另外兩邊。好啦，就搞掂。之後再打翻開，呢兩個唔好打開喎。然後佢又將佢接過嚟，整實少少嘅，咁樣就可以幫我哋。好啦，就係咁嘅。之後啦，我哋咧就係要捉住呢度，咁樣整起佢，將佢接落嚟，包住，另一邊都係咁接。好啦，個蓋就搞掂㗎啦。之後再接個盒，個身我哋咧就同啱啱個接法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係中間少少嘅唔相同嘅地方啦。
好啦，到呢度，之後咧就將呢度咧就接到中間，跟住咧就要全部接晒㗎啦，我哋就唔使好似啱啱咁樣要分開嚟，直接去到交叉位嗰度。如果你見唔到個交叉位接喺，你就可以咁樣接一接先。之後咧就再接過嚟。好啦，最後咧就跟翻啱啱個接法。好啦，個盒就搞掂啦，之後攞翻啱啱個黃色嘅角出嚟，就帶晒一人蟲嘅，之後吸落嚟，咁一個紙盒就搞掂㗎啦。